而家其實好大鑊，香港就係、其實連大財閥都唔掂，好似11 Skies 咁樣，新世界。係新世界嗰個邏輯呢，佢投資11 Skies 啫，本來呢，如果香港唔係搞到而家咁嘅樣呢，其實佢哋唔使蝕錢嘅。如果真係香港可以做到一個轉機嘅樞紐，而且呢係吸引到啲人留喺度幾日，唔使多噶，幾日就得噶啦。即係佢好似杜拜咁嗰個做法係，呢啲人留幾日嘅啫嘛，杜拜唔會留得長噶。佢轉機嘅時候，佢咪喺香港留幾日，或者喺杜拜留幾日，或者新加坡留幾日。而家呢，新加坡呢就做到啲人可以喺嗰度留幾日，杜拜咧又做到。杜拜當然而家打緊仗啦，佢哋嗰度有啲麻煩啦嚇。本來香港呢，以前呢啲人係會留多4-5日嘅，佢哋做乜嘢呢？以前啲西人係標準呢，就係喺香港買隻撈，係一定嘅，係梗噶啦，一定做。係啊，日本人好中意撈嗰個。係啊，佢喺香港買隻撈，係啊。但係你知唔知原來而家呢，香港市面上好多假撈嘅，即係而家 A 貨嘛。即係佢嗰啲去華強北就得啦，夜晚水鬼啊，乜嘢都有啦。唔係佢哋新款都有。嗱，真係中意有錢使嘅，即係真有錢使同埋中意玩錶嘅人，佢唔會買假錶嘅。即係佢最多買嚟睇下假錶究竟嗰個機械結構係點。玩錶嗰啲都唔會戴錶，講埋俾你聽都得啦。Raymond，我好中意玩錶嘅，後生開始，從我最中意卡地亞嗰啲嘅，勞力士、玫瑰金啊嗰啲。嗰啲唔保值嘅，百德基列、滿天星。咁我邊有戴過？你啲人從之冇見我戴過嘅。嗰啲費事戴。嗰啲係唔保值嘅。我個女俾我嗰個嗰個華為嗰個咁啊 Swatch 咁唔知幾好用。我俾個女啊嗰啲，我話阿女俾個卡啲人你戴下啦。媽咪唔好啊，擠翻落保險箱啊！一陣間自己成日要掛住晒，洗手除低咗，唔知擠去邊啊度。咁啊，其實係啊，有你唔會恨嘅喎，即係有你唔會恨嘅喎。係啊，同埋嗱，係冇你先至話去追求，咁啊追求都啱嘅，唔係話錯，係咪先？唔係，但係即係咁講啦。以前啲人就喺香港買錶，即係有個信用喺度。即係你而家市面上嗰啲二手鋪，竟然有啲係真係我買得多啦，帕特菲列啊、百爵啊嗰啲，以前一有新款打電話嚟㗎啦，嗰啲真係死驚你唔去咁啊！你去叫你攞住先，攞住先，揾你老公埋單得㗎啦，我哋。嗱 Henry 就話佢買錶要排隊幾日邊夠，其實就唔使嘅，其實就唔使嘅。好多人呢，有錢嗰啲人唔係去玩嗰啲炒錶嘅，炒錶當然佢哋都會買，佢電話打嚟㗎嘛，自動。如果你話遊客嘅話呢，遊客嘅話基本上係點樣做嘅呢？佢哋嗰啲生意，佢睇中咗一隻，咁唔賣俾佢，跟住推隻可以賣嘅，咪賣俾佢咯。佢哋都會買噶。以前啲遊客係咁噶喎，事實上啲鬼佬好多都喺香港買撈噶，因為冇稅啊嘛。其實呢個係好緊要嘅。嗱，你11 Skies 本來個定位就係你香港有錢消費嘅人會揸架車去嗰度消費，再加埋喺外來嘅旅客喺香港停幾日喺嗰度買嘢。本來個生意個 business plan 一定係咁嘅，而家成個 business plan 點解唔 work？呢個呢，同疫情當然有關係啦，但係更加大嘅問題係同阿超佢做嘅嘢嚇走啲人，佢真係嚇走啲人噶，又可以隨便查人哋手機啊！佢哋立法會嗰啲人都有份做噶，好簡單啫嘛！人哋整個紅色嘅旅遊警報出嚟。邊個敢翻嚟香港啊？邊個敢嚟香港？唔好話翻嚟啊！紅色旅遊警報啊，整個你跟住又話人哋抹黑你，你個法律點寫同你嗰個鄧炳強講嘅嘢係完全相反嘅，咁都得㗎。你跟住仲話人哋抹黑你，點樣抹黑你啫？人哋咪講翻個事實咯，咪你個法律點寫，人哋咪點報咯，啱唔啱先啊？你其實某程度上你自己整死咗11 Skies，
好啦，而家搞到個 business plan 死咗，你哋班官呢，完全一啲責任都唔使負嘅。好啦，即係大公司俾你氹咗去做呢啲 development，即係有啲人話喂，唔係喎，而家佢哋想咗公帑幫佢哋收呢個爛攤子喎。個問題係，即係你唔收嗰個爛攤子，新世界繼續同你喺度磨，你係1蚊租都唔會收得到嘅。啱啊！即係我都同大家講一句好慘嘅現實，就係佢哋嗰班官係搞到成個營商環境係非常惡劣。真係惡劣啊！而家做咩有生意呢？咪你6萬蚊買隻 CCTV 嗰啲人咪賺多錢咯，好簡單啫嘛。6萬蚊你賣到隻 CCTV 俾佢哋某啲部門強力部門，明明一隻 CCTV 其實正常嚟講啲價錢呢，我同大家講啊，而家好平嘅啫，而家係幾千蚊嘅啫。佢可以賣到幾萬蚊喎一隻，我哋計條數你就知道。江山書盡啊！阿 TG 阿華頭江山頓啊！以前我好中意買呢隻錶㗎，我有㗎，收藏喺度。江山書盡啊！我細妹成日話：咦，買江山書盡做乜鬼嘢啊？我唔係喎，啲款靚喎，江山頓。嗱 ，Catch and Q 就唔會因為轉機喺香港留機嘅。我同大家講，以前真係唔係咁嘅。以前好多人去歐洲，我哋呢度去歐洲。佢哋就喺香港停4-5日咯，跟住先至上飛機去歐洲嘅。其實係唔係講笑嘅？以前真係做到呢啲轉機客嘅生意㗎。而家係唔會，點解而家係唔會？而家你已經吸引唔到嗰啲人留喺香港啦。我同大家講，如果佢哋要去轉機嘅，去到杜拜咯，有好多，即係我自己見得到嘅，去新加坡咯，係啊。嗱，咁小芝胡說就係有啲人同我講，而家係陣痛，叫我忍下，陣痛完呢，你就揾到好多錢。佢同你講嗰個人就揾到好多錢咯。其實就係而家好麻煩啊！即係如果你話啲人唔停香港，以前唔係咁嘅。疫情前呢，我同大家講，你香港基本上呢，嗰啲酒店都做好多嗰啲停喺香港嗰啲客嗰啲生意嘅，咁咪停多幾日咯。以前係好多噶，因為我哋自己嗰啲親戚朋友都係咁樣嘅，咁咪停多幾日喺香港。而家唔會喺香港停噶，盡量唔會喺香港停噶啦。而家其實即係你而家11 Skies 嗰個 business plan 係基本上係俾你自己親手摧毀咗嘅。你啲官成日喺度講話香港好危險，喂，阿超上咗場之後，邊日唔講香港好危險嘅？講幾年啦，常態嚟嘅根本係。即係而家最瓊樓嗰個招牌應該未拆嘅，不過好快就拆噶啦，帶走埋啲香港人嘅回憶。係有啲話喂好殘啦，佢哋嗰啲裝修點。其實呢，一間65年嘅老鋪呢，啲人去呢，除咗食佢嗰個傳統嘅味道之外，仲有一樣嘢就係你有一個承傳嘅。即係呢啲客家菜其實係佢唔止一間嘅，當然而家仲有好多間嘅，但係佢嗰間係65年㗎啦，已經喺度。即係佢執埋，亦都帶走埋香港人對實體經濟嘅希望。哇！有冇咁誇張啊？我話俾你聽啦，一個政府對住7%以上嘅行業失業率係睇唔到嘅。可以對住滿街嘅吉鋪講風涼話，可以將外勞政策變成摧毀晒本地人生計嘅武器，可以將所有嘅管治失敗推卸俾電商同埋常態。其實佢哋嗰啲官有冇存在嘅價值呢？你哋自己諗下，個政府有存在嘅價值嘅，佢哋啲官有冇問題呢？你哋自己諗下。即係你一習慣咗呢個吉鋪常態，咁即係要被洗牌啦。咁被洗牌，咁幾時會變周佩賢啊？幾時會變最瓊樓啊？幾時會變成千上萬嘅餐飲同埋建造業本地打工仔啊？即係為咗嗰啲基層嘅工人結業潮受影響嘅老闆，被逼死嘅中小企老細。
一定要繼續講噶。即係我知道好多人唔中意我講呢啲嘢，但係我係一定會繼續講嘅，因為你太冷血啦，你哋班高官實在係冷血到不得了啊！將所有嘅嘢推俾電商同埋常態，可惡到不得了啊！好啦，即係阿 Big Fat 框就話平生不做犯法事，不必擔心政府查手機。佢哋係咁講啫，但係點知你乜嘢係犯法，乜嘢唔係犯法啊？吓？啱喎，咁你講得又啱喎，啲句咩咪個現實係你都唔知佢乜嘢係犯法，乜嘢係唔犯法。你如實咁講事實，話而家經濟好唔掂咁，犯唔犯法先？啊！而家你見到死人冧樓、百業蕭條，照事實咁講嘅啫，犯唔犯法先？你宏福苑嗰單嘢啊，你一講啊就俾人話以災亂港啦，啱唔啱啊？啱啊！即係 Henry 佢都講啦，將追討起火原因講成係以災亂港，咪就係咯。究竟你乜嘢係不必擔心啊？我本來都唔擔心噶，估唔到佢哋好似做好多嘢都係要放生四大元兇咁樣噶。即係我睇到國內幾粒楊梅啫，即係嗰啲浸水楊梅啊。其實嗰啲當然係有毒嘅食物啦，但係佢哋處理咗2個禮拜啫嘛。要落台嗰啲官落晒台啦，喺福建。你香港而家搞緊嘅係乜嘢？死咗168友嘅嘢，搞咗半年啦已經，尋日就係半年啦。有冇拉過人啊？而家你睇下佢哋啊，唔係講笑噶。其實即係楊梅嗰單嘢，我可能聽日都講，聽日我都真係要坐低同大家講。佢哋嗰單嘢牽涉嗰啲單位嘅官員啊，基本上全部都被問責噶啦。而家已經係，仲有人係被刑拘添，即係講俾大家聽。究竟香港幾時會衰過大陸嘅？你諗下，即係阿超揸 fit 之後先至會衰過大陸咁多嘅啫。其實係，即係浸若楊梅嗰單嘢，即係我睇到就知道香港冇未來嘅。即係國內點解會話喂，人哋整咁多毒嘢，你都話佢有未來？個情況就係嗰啲造假嗰啲人啊，要負責嗰啲人啊，佢哋真係要負責。咁你將個責任鏈壓實落去，大家都知道要負責嘅，咁咪會進步咯。你睇下宏福苑嗰單嘢，房屋局啊，阿何永賢嗰個房屋局啊，嗰啲 ICU 啊，嗰個 ICU 部門啊 ，Independent Checking Unit 啊，大支嘢啊，幾個名幾大支嘢啊，佢哋嗰啲測量師去到個西度啊，全部發雞盲啊！佢哋自己講噶，唔係我屈佢噶，啱唔啱啊？